家好，欢迎收睇三分钟市评，我系经济日报嘅李求兴。港股今日反弹，不过咧只系微升，22,000关咧未能够收复嘅，最主要系成交好低。我今日同大家讲嘅题目系静候美日议息。未讲呢个题目之前咧，睇睇恒生指数表现先。全日反弹咗29点，收报21993，成交跌到不足500亿，只系得493亿嘅啫。上个礼拜我曾经讲过话越升成交越缩，咁结果咧啊，今日大家见得到啊，真系越升成交越缩，缩到500亿都唔够。如果有人话呢个系牛市，我就真系几怀疑啦。点解会咁嘅咧？咁样好啦，咁就讲翻今日个题目。整個大市在等一樣都是美日兩大央行議息的結果。早前呢講到美國呢都加不到息了樣，但是近期呢美國經濟數據呢就強翻的，美股就成日創新高啊。這樣的情況底下，市場關注了究竟聯儲局還是不是保持住禁鴿一些都不會加息呢？我們看看道指呢排係咁衝上去嘅喎，嚇創咗不停咁創新高、新高、新高嚇。咁啊，美國經濟數據唔錯，聯儲局其實有可能嚇會修正一啲過分偏鴿嘅言論嘅。咁今次嗰個議息結果咧，大家要注意會唔會係咁樣啦？你從呢個美匯指數可以見得到啦，係呢排咧係持續咁反彈上去，去到97水平嘅嚇。咁亦都反映出咧，市場對呢個加息嘅預期咧，唔係話早前咁夾嘅，係可能有少少加息嘅期待都未定。咁當然啦，唔係今次，係幾時咧？會唔會係九月或者12月咧？嚇，咁邊一次咧？睇今次會暗示啦。咁所以依家靜候呢一個美國意識啦。另外一方面咧，就睇日本會唔會加息啦。嗱，早前講到咧，日本咧就話直升機殺錢啊！咁基本上而家否定咗唔會噶啦，咁會唔會話20萬億嘅刺激經濟方案啊？嗱，從今日日股咧有少少回吐高，去衝高回落咧，你見得到佢呢個16,800、17,000嗰啲有啲阻力咧，似乎對呢一個咁大型嘅刺激方案咧有少少保留啦嚇，未必一定會出現呢咁嘅情況。咁當然啦，我哋要靜候星期四、星期五咧，究竟日本央行會唔會公布其他啲嘢咧嚇？就算規模冇20萬億，會唔會有10萬億咧？咁樣咁呢個都係值得留意嘅。從近日咧美元對日元咧有啲高啊，企翻啲咧，市場係有期待嘅嚇，對日本央行出招的而且確有啲期待，但係可能出嘅招就冇想象中咁強勁。好啦，翻過嚟啊。我哋要等呢一個美日央行，咁港股嘅情況咧就喺度牛皮啦嚇。今日恆指衝高高開而低走嘅，全日一開嘅時候22,071點，呢個係全日最高位啦。跟住咧曾經咧跌到落去咧21,878啊，下跌超過100點嘅。午後嘅時候咧喺低位嗰度增持啦，咁跌幅係收窄嘅。最終咧係微升翻29點，但係未能收復22,000點心理關口，成交又少喎。咁咧喺呢個水平22,000呢個水平咧我覺得衝上去可能會喺度營造一個頂部，喺度增持。如果係咁嘅話，請大家留意住21,600咧。作為一個初步第一級嘅止站或者指示位，萬一跌穿嘅話，應該要著量減持嘅。國企指數嘅情況。冇恆指咁樂觀嘅，國指咧近排咧都喺9,000關嗰度增持嘅啫，啱啱都係去到呢個6月高位嘅啫，同你距離呢個4月高位仲遠啊！恆指已經升破曬4月呢啲位上去，國指冇，因為國指咧冇恆指一啲特別嘅股份，例如咩咧？例如一啲公用本地嘅公用股啦，本地嘅 REIT 啦，本地嘅地產股，佢冇呢啲類嘅股份，佢彈唔起啊！咁所以你見到佢增持，最重要值得留意嘅地方係今日個低位係8955，同呢個咧20號啊7月。20號嘅低位一樣係8955，因此咧8955咧成為短線嘅嚇，可以話係支持位。萬一跌穿咧，亦都可以作為呢一個話止賺位、支持位嘅嚇。咁啊又咁好近啫，咁你定低少少啦，大概8900。萬一跌穿，大家可能要都係酌量減持嘅。咁依家嘅情況就係、是、港股喺度高位牛皮待變，等美日意識嚇，除非A 股真係有咩刺激啊？咁港股先有機會咧，真係進一步。否則嘅話，我自己覺得喺現水平嚟講，大家定好止賺位，以防不測。
好啦，今日分析咁多，多谢大家收睇。